大家好啊！又到咗咪咪 cooking 嘅時間啦。咁喺一個家常小菜入面咧，蜜桃炒雞柳咧，可算係一個經典之作啊！咁咧，今日咧就嘗試去教大家整下啦。首先就将鸡柳加入腌料去捞匀，然后腌15分钟。之后就将蜜桃汁加入柠檬汁去捞匀。然后就可以烧热油锅，将姜片同埋蒜蓉炒香。之后就可以加入甜椒略为炒一炒。然后就可以加入鸡柳去炒熟，跟住就滗起佢备用啦。之后再烧热油锅就将蜜桃略为炒一炒啦。最后加入埋汁料，将鸡柳回锅炒匀咧，咁就完成啦。蜜桃炒鸡柳啦，咁咧其实咧我成碟嘢都系欠缺咗一种颜色嘅，就系绿色嘅，因为今晚冇晒青椒啦，咁所以咧如果咧大家咧真系想令到呢碟餸咧更加色彩缤纷啲嘅话咧，其实可以再加啲青椒落去煮啦，又或者去加啲杂豆落去煮咧，就可以令到成碟嘢更加多色彩，就更加吸引啦。好，咁咧依家咧就去试食一下先啦。呢、这個餸甜甜地咧，相信咧好多小朋友咧都會好中意食噶。其實咧，如果想令到碟餸咧再更加快熟啲嘅話咧，就建議咧其實咧呢啲雞柳咧就可以再切幼啲咧，咁就可以快熟啲啊。因為我依家嘅雞柳咧就係、真係啱啱好熟啊。其實咧我都好耐冇煮過呢一個餸啦，已經。好，今集咧就係咁多啦，咁咧希望咧大家都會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